哎，老夫人，老夫人，唔關你事。哦，唔關我事，唔關我事。小賤人，你唔講實情，我就打死你娘親！夫人啊，二小姐係你嘅親生骨肉，你唔通忍心將佢置於死地咩？不孝之女，死有餘辜，難開！那唐僧到底是誰人？你講，你係啊，邊個啊？嚇佢？唔係我啊！夫人啊，可憐二小姐已經豆蔻胎下，你唔通真係忍心將佢置於死地咩？老爺回來，又豈能饒我母女呢？行啦，夫人，哎呀，老夫人啊！你唔死，我去死！夫人，二小姐，根啊！事到如今，你就讓我帶二小姐回鄉下暫避一時，等到佢嘅。混帳！小女不廢，要你帶佢返鄉下作甚？唉，我都有責任啊嘛！老夫人啊，你就讓我帶佢返去啦！你個衣
小娘子，你近來可好啊？託婆婆嘅鴻福，我母子平安無事。如此說，多謝娘親啊！喲，自己孫仔自家新抱，我歡喜都嚟唔切啦嚇！哦，係啦，娘親啊，夏兒買咗2包人參，2包，一包咧係孝敬你嘅，一包咧係俾啊。2包都俾我，我全部都俾埋家嫂。家嫂啊，嗱你拎住要補下身子，記住啦嚇！多謝婆婆。得啦。秋人嚇，你戇居居企喺度做乜嘢啊？嗱，快啲去抱下個蝦仔啦！好啊！係啊，去。好啊！我嚇親咗！哦，乖！哎呦，唔好啊！我唔識啊！秋人，抱過啦嚇！又抱過啊！抱過啦！好。哎呦，乖！哎呀，秋人啊，有邊個抱仔好似你一揦就揦落嚟啊嚇！我都話咗我唔識㗎啦。你唔識，等娘親嚟教你。嗱，你先行前一步先。哦，行前一步。再伸直2隻手啦嚇。哦。你睇下我個傻仔，乖，呢一啲抱你啊嚇！嗱，小心啲。哎呀！小心啊！乖。哎呀，秋人啊，你話蝦仔佢生得咁靚仔，你話佢似邊個呢嚇？隻蘇蝦生得咁靚，似晒佢嘅娘親啊！似佢娘親，我話唔多似啊！
靚仔，你一定要同佢改個好聽個名至得㗎。改名啊？係啊。唉，我都唔知蘇蝦姓乜嘅。秋人，我嚟問你啦，你姓乜嘢㗎？孩兒姓張。你姓張，你個仔梗係跟住你姓啦嘛，懵仔。本嚟咧就係嘅，只不過婆婆啊，婆婆，你等佢好好咁諗下先啦。諗咧就係要諗嘅，不過有邊個話自己姓乜都唔知咪真係懵仔嚟嘅。婆婆啊，你坐下，等我落去燒壺水嚟。等我嚟做咧，我嚟做啦嚇。得啦。哎呀，我只顧住傾偈，我都唔顧去買餸添。哎呀，秋人啊，今日咧就係蝦仔滿月，我請埋啲親朋戚友來飲酒，我啊仲要請佢哋食紅雞蛋。嗱，娘親而家可以買餸，你好聲你湊住個仔啊！知道㗎啦。又唔喊咯喎！哦，放低先，乖下乖下。哎呀，湊仔真係幾攰㗎嚇！哎。二小姐，張先生，你從今休再到柴房睡，就任我母子睡地鋪唔得，你產後體虛就莫受寒，一切照舊安排，我自任分數。好啦，你攰啦，坐低休息一陣啦。秋人，翻嚟啦！你做嘅好事啊你！我做咗啲乜嘢啊？我一出去啫，就有人話俾我知，張家老爺啱返到，就到衙門將你告。佢告我何來呀？告你拐騙張家二小姐，無媒苟合反家奴。你又話係張老夫人做主，係名門正娶嘅，乜呢啲事全部都係呃我㗎？我真係諗唔到，咁失禮嘅事你都做得到，哎呀，激死我啦！激死我！一日都係我唔好，關你嘅事，一日都係我衰仔唔好，將壓做唔關你事，係我唔好嘅。係你唔好，係我唔好，係我唔好啊！唔好嘈啦！你睇下佢兩個人啦，倒有情有義。我呢個老太婆辣椒嘴，但係豆腐心嚟嘅。秋人，娘親唔怪你啦，你同我坐低啦。哦，好。家嫂，嗱，你都坐低啦。嗱，我而家話俾你兩個知，我要同你重辦喜事，名門正娶。如果張老夫人同我攞人咧，咁就由我呢個老太婆去頂住啦。娘親，這喜酒擺不得㗎。秋人啊，你未擺過喜酒，未請過媒人，人哋話呢頭婚事唔算數。總之這喜酒萬擺不得起啦。秋人，你話點解？點解啊嚇？其實我同劉花名為夫妻，實為師生啊！乜話？名為夫妻，實為師生。好人，我嚟問你啦，呢個仔係邊個生嘅？你講，你講。係兒生嘅。咁咪得咯。嗱，你仔都生埋啦，家嫂
都肯同你到鄉下捱過，乜你都唔肯名門正娶啊？你個衰仔係唔係醒女有情人啊？冇啊，冇，鄉裏有咗相好啊？冇咧。你個衰仔原來係咁負心嘅，我要打過你個衰仔至得。娘親啊，娘親。哎呀，衰仔，激死我啦！頂住！哎呀，啲雞蛋啊！放落我啲雞蛋先。個衰仔激死我啦！你同我行埋嚟啊！娘親，衰仔，你行埋我面前，打死你！娘親啊！你個衰仔激死我！打死你個衰仔！娘親。你兩個真係激死我啦！娘親，娘親，我冇眼睇啦！
二小姐你早啲講啦，我就算走遍天涯海角，我都同你揾佢翻嚟。張秋人，我依家就去揾佢啊！秋人，喂，你可是張秋人啊？係啊，揾我咩事咧？大人有命將你捉拿歸案，走！咪住，我所犯何罪啊？所犯何罪？關你良家女子咯！你亂講！我亂講啊！一於拉佢翻去見薛大人先慢慢講，走！咪住，我哋呢度幾時嚟咗個薛大人㗎？薛大人你都唔知，我話你知啊！佢係金秋進士現任本院父母官薛春林，薛大人。嚇！薛春林，冇錯。我正要揾佢啊！嗰邊啊？我去見薛大人啦嘛！佢同你有親啊？冇親啊！大家咗啦！哎呀，大家伙啫嘛，快啲啦！做啦！你幾歲自己師傅做啊？
成親。你嚟，在請張秋人。張秋人上堂。大鎖披枷，心興奮，樣樣得意，上同行，踏破鐵鞋無處揾。原嚟縣官就話那是出林啊！出林薛大人，眾位兄堂，唔好誤會啊嚇！我係受咗二小姐之託嚟揾薛春林薛大人一同商量佢哋。下站可是張反？唔係乜嘢張反啊？滿身張秋人。張秋人，半年前可是你攜帶張流花出走？正是，我哋分屬師生，一路風雨同舟。既屬師生，因何暗結私情？大人，千祈唔好將好人冤我哋啊並冇男女私情㗎。有來，既無男女私情，咁那小孩叫誰家嘅骨肉？誰家嘅骨肉？你呀，係你同小姐一見鍾情，至令佢生懷幼孕啊！本杯張流花送骨相識，你又要血口噴人嗱？乜話？佢話素不相識。我又明白啦，你一定係盡了重視，你做了縣官，不念舊情，心存薄恨啊！張秋人，你身犯大罪，還惡意栽贓，你可知刑罰？薛春林啊，薛春林！我今日要為流花伸張正義，哪怕身臨刀斧，也要告你呢個過河拆橋、背信棄義、無德無限嘅無恥小屈人啊！嚟，大刑伺候！睇廉少醫流花，拉他下去重打20棍。得人，二小姐，二小姐，為師救你唔到啊！小女子還不下跪。小女子張流花叩見大人。你就係張流花，正是都來捉心。為張先生鳴冤叫屈。我拖！你身為大家閨秀，竟與那無恥之徒私情苟合，還為他呼冤叫屈，你快快回家去吧！要說那無恥之徒並非張先生，卻是何人？想當初有一位公子求親到我家，書齋邂逅酒為茶，情投意合喧烈烈，風雨吹寒冰帝花。你到底是誰？張流花，抬起頭來！
小姐，小姐你原諒我啦，原諒我啦，原諒我啦。寶寶啊，寶寶，大個啊，千祈唔好學你爹咁啊！學你眉宇昂然，雙眼就碌碌轉。你負太不那天，已走來對面的雙兩可憐。小姐，一日都係我唔好。小姐，你原諒我啦。唉，下官與你跪下了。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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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郑先生，先生，郑先生，你過嚟坐。好，坐。哎呀，點啊，鄭先生？恩公，請受我倆大禮參拜啊！好啦，只要你哋兩個相親相愛，為師痛喺呢度，高興響呢度。大人，何事？本大人，張家老爺派人告知你今日良辰，你同劉小姐嘅婚事，自己翻搞掂喎。嚇！大小姐，大小姐，張先生，大小姐佢，哎呦！尊敬嘅各位領導、各位來賓、各位鄉親父老、各位戲迷朋友，大家中午好！非常感謝各位光臨指導。台山四劇團今日上演嘅大型古裝粵劇《雙喜臨門》，下一場戲幕係最後一場啦，好戲連場。今天
晚上8點正，本團將繼續上演精彩嘅演出。演出嘅劇目係大型古裝粵劇《白蛇傳》，屆時請各位觀眾朋友臨場指導，恭祝大家來時得福，回時得樂。我哋今晚再會。飛上風雲罩啊！估不到春林啊，小子是和友。今日我百丈嘅筵開拜喜酒啊，急得我心肝啊五臟